癸巳年山向月利圖，原來咧係同嗰個方位係互相呼應嘅喎。當我哋知道個方位係合利嘅時候，我哋將呢個吉數推到係最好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一定要有個好日子啦。好多時我哋都會聽到風水上嘅，佢話發福由於地脈，催福出於良辰。咁呢個出於良辰咧，就即係一個好嘅吉日啦。嗱，我哋下面嘅山向月利圖咧就寫住壬子癸丑，呢個咧就屬於北方一帶嘅，近方咧都係屬於東北。好啦，有列寫到做壯儀幾多月幾多月幾多月利，即係話呢個位置嘅月份咧係合利嘅。你可以從呢個月份裏邊再選擇到好嘅吉日。好啦，去到壬甲卯月辰，呢個咧原來就東方一帶，佢寫住本年犯三煞不利。咁原來咧地理說心庫佢話山川有小節之雌，不減真龍之口福；年月有一端之失，反足為吉地之心殃。即係話，喂，一個好嘅山脈，如果有少少瑕疵咧，都唔緊要喎。但係佢真龍真係好嘅地方，佢都有口福。但係如果你年月有一端之失，喂，人哋寫住犯三煞不利，你能夠仍然喺度修葺建造嘅話咧，咁就可以令到呢笪地咧就化為有深嘅禍害啦，咁就唔好咯喎。好啦，咁啊講完犯三煞不利，因為佢連月份都唔出，即係話呢一年裏邊咧，你就唔好修葺建造呢個位置啦。咁好啦，就去到巽方、巳方、丙午、丁未、坤辛、庚酉、申戌、乾，即係東南方、南方、西南方、西方都係合利嘅，列寫咗各個月份喺度嘅。咁呢啲咧就喺呢個月份裏邊再選擇吉日啦。好啦，去到咧乾方咧，乾咧就屬於西北啦。咁呢個西北咧都有列寫咗個月份喺度，但係最拉尾嗰度寫住個亥方咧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呢個叫歲破方，就係西北偏北嘅。咁呢個咧就要特別小心啦，佢犯咗歲破不利，咁所以咧係要極之小心去選擇吉日啦。